6匹8馬入準備，咁啊一起步嘅時候咧，日本短途錦標開始啦。咁啊外檔快啲嘅咧，細味人生啦，中間極其妙都好快啊。然之後咧就有桂冠戰士一卡尾轉啦，然之後就加登快區都步咗好前嘅位置嚟嘅。然之後咧就愛火重燃啊，後啲位置外檔咧就有呢個西方女神，綠色進威咧，大就喺馬群嘅中間位置到啦，8、9位到啦。咁然之後咧先有呢個拳壇奇蹟啊，佢今次留後啲跑咯喎。然之後咧仲有咧精雕微啄啊，再外檔有呢個丸河鳳凰啊嗰啲馬㗎。咁啊喺晒尾嗰啲馬咧衝鋒進企，今次留到好後㗎。咁啊同埋咧仲有聖卡羅啊、天使長嗰啲馬就比較後啲嘅位置啦。好啦，轉緊彎嘅時候啦，落緊暗斜㗎呢段啦，前面帶緊頭咧就呢個極其妙啦，我當拍住佢係桂冠戰士。然之後咧上翻嚟咧仲有呢個西方女神啊、細味人生啊，我當仲有隻拳壇奇蹟上埋嚟啊。加登快區喺中間嚟拍住綠色進威都掉緊位上嚟㗎，內檔仲有呢個一卡尾轉啊，但係我當掟出去啦，仲有呢個天使長啊嗰啲馬嘅。入到之後直路嘅時候咧，前面極其妙走得咗個零馬位啊，我當立衝上嚟，哇拳壇奇蹟啦，好犀利喎，綠色進威冇位啊，好後嚟嘅啫，中間上翻嚟仲有細味人生啊同埋一卡尾轉啊，去到最後100零米嘅時候，前面再係極其妙帶住頭啊，外檔呢拳壇已經衝一段冇乜，反而上翻嚟衝鋒進企，前面再係極其妙盯住衝鋒進企一步走得好犀利，嗰個時候啊極其妙衝鋒進企影相爭1、2名啊，極其妙有機會。